好，歡迎收看今晚的動漫無雙，我是主持雪玲，有馬二啊 ，MK3 天河關新參戰的王牙 Ricky， 係啦，咁啊 Shadow 就翻咗去多元世界啦，咁時空鎮震咗翻去，時空鎮嘅關係，咁佢就唔知道震咗去邊度啦。咁話可能第三，即係有第三集嘅可能會出現翻咧，係咪先？大家唔知咁樣嘅。新參戰嘅機體啊，個嘉賓係咁嗰個啦，先生。黃牙嗱，咁啊當然我哋係冇新參戰嘅待遇嘅，所以大家係唔需要。覺得黃牙可能會講好多嘢，我唔知喎。係啦，咁啊，之前其實講完咗早期啦，喺 PS 啊、家用機舊到唔舊嘅年代啊、走體機啊，跟住咧，其實我哋要首先會講嘅咧，就唔係講 set 住嘅。咁當然，因為要講咗一樣嘢，就係 original 嘅系列，即係簡稱 OG 啦。OG 咧就主要就有分三個部分啦，係咪？一個舊世代啦，有 Alpha 系列啦，然後就係手提機嗰啲 GBA 版啦 ，PS2 版啦，或者 PSB 啊。其中主線我覺得就會係以 DC 戰爭同 Alpha 系列作為呢個主線，即係其實覺得安排點樣咧？有冇？唔係，其實咧你應該咁講，喺 OG 嘅世界裏面，首先要講翻一樣嘢就係、是。DC 戰爭唔代表 OG， 咁都啱嘅。唔係 OG 其實就係、是、將硬件所旗下所有原創嘅角色機 cap 埋一齊嘅故事。咁其實 DC 因為佢本身呢個記故事佢比較好啊，同埋佢開頭嚟講佢打頭陣係應該好多玩家會 buy 嘅就係、是。你要明白嘅嘢就係、是、Original 號系列其實係一個商業上考量而產生嘅一個產品嚟嘅，因為之前我哋上一集都有提過一樣嘢，就係話你機戰裏面無論你硬賺幾多，你我哋睇嘅係作品 list， 而作品 list 佢哋係會收你錢嘅。咁而當你嘅作品 list 陣容強大，意味住嘅咧就係佢哋嘅分紅。亦都會好多，所以其實 Original 系列其實係為咗就係話佢想 build 翻一大堆就係、是、全部都係我自己嘅嘢，咁啊唔存在所謂嘅分賬嘅問題，佢可以食曬。同埋呢一個問題，即係大家諗咗好耐機戰啦，咁多年嚟好似係冇中文版啊、海外版嘅嘢，咁呢個就係版權嘅問題，即、就、係、是、所以嘅 OG 係有英文版嘅、海外版嘅叫做咩叫做，因為佢自家廠話曬事，佢版權新聞人攞嘅，佢擺外版冇問題。海外版呢個問題咁一直都係機戰嘅，即係為人詬病，而且其實佢係有好絕對性嘅問題。簡單啲嚟講，淨係華語地區，你跟大陸翻譯、台灣翻譯定還是香港翻譯先？正常就應該台灣嘅，即係呢個係只係一個正路嘅思維。但係問題在於，你其他地區嘅人，我聽唔慣啊。就舉個例，你喺香港用廣東話去讀台灣譯名，有時都讀唔通㗎嘛，係咪？有時可能唔使入配音，淨係可能淨係配譯作翻譯啲字就得㗎喇，我覺得。正正就係翻譯啲字，我因為唔係其實唔會配音嘅呢樣嘢，佢即係佢揀死配音嘅話，我揀死笑嘅大佬。公問題在於就係話一啲叫做，尤其是裏面一啲術語嘅嘢，其實你都知道就係有好多好奇怪嘅譯名。唔係講特定講邊一個地區，三個地區都有啲好奇特嘅叫法㗎喇，而嗰啲叫法就係喺其他地區真係完全係唔通㗎，最後啲人係用返日文，甚至係就咁用一個英文嘅代號去表示咗呢個 system 就算數㗎喇，但係你去到翻譯嗰陣時候你點返呀大佬，我真係唔通話跟返就係我寫返嗰個英文字母縮寫就算數啦，唔好得罪大家，但大家知都知道翻譯呢啲嘢永遠佢哋都係覺得話梗係要有梗係要夾硬死佢都一定要改個中文名㗎喇，我話先你接唔接受啊？冇咁有漢字咪用翻漢字咯，冇嘅就。O.G. 人名好少漢字喎，我記得冇記錯，除非佢係官方特登寫出嚟啦。係官方通常嗰係有寫嘅，即係好似話伊達龍勝啊嗰啲，佢大部分佢都有漢字名。伊達就漢字，龍勝定流星咧？兩個嚟嘅係，誒跟住有個別格，佢假名嚟嘅係。係喎。都唔係啊，龍勝咧，我覺得買 GBA 嗰隻 O.G. 1咧，佢有送嗰本設定集，入面龍勝係用四個漢字。到嗰時先有，因為之前冇嘅係。但係始終人名都係有個難處，尤其是有啲係伊達龍勝啊、響界南部係日文名啦。但係咁 A 嗰類主角咧，有時係叫拉娜喎，點譯中文啊？
拉米亞，唔係即係音譯嘅嘢，即係你呢方面其實已經唔係講緊話版權作有版權作問題，就算你去到 OG 系列，其實都有好多問題，佢係解決唔到嘅。即係而且好實際講一句，有玩機戰嘅人，我就算當你日文硬唔得，真係硬唔得嗰啲人，佢哋咪睇佢哋想睇睇嘅嘢咯。即係你得嗰啲人，其實。我唔 care 㗎喎，其實你照繼續入文囉，即係你見到啲好人區都係㗎話成日都話、哦、我要等漢化，跟住好多人下佢第一個下第一個 post 下一句就話你學好啲日文去啦。嗱個人經驗學日文係快啲嘅。你等個漢化好彩嘅一年有消息有消息呀、啊、唔好彩嘅你就學日文快啲呀。咪因為其實你呢個咩嘅所謂嘅外道嘅中國大陸嘅所謂嘅漢化版啦，好多其實你都會見到機戰嘅系列有啲漢化版嘅，圍棋其實佢係比一般其他 game 嘅漢化版其實係需要個時間係好耐嘅。佢講緊嗰度大概可能最快嘅一隻機戰，即係你可能講緊 W 嗰啲 W 嗰次已經算快啦，都接近用咗成年時間。你其他唔受歡迎嗰啲，你好似之後其實出啊 K 啊 L 嗰啲，其實 L 而家直情冇應 ，L 係冇漢化版添嘅，直情 L 係冇出，冇諗過會出。係有漢化版話會做，但係咧話啫，唔知去咗邊啦，掘咗個坑冇人跳。咁 UX 咧 ，UX 有冇啊 ？UX 係 3DS 嘅喎。冇人會漢化到嘅，甚至所以即係話你依啲問題，即係我哋唔係講漢化咩？即係你依啲所謂語言問題，所謂水貨版你就食硬㗎啦。好老實講就 K， 我聽講佢之所以漢化到，原因係因為佢真係少喎，比較劇情爛嘅，即係好似講 K 係全場最爛嘅其中一個故事嚟㗎嘛。好，咁我哋嗱去翻 OG 先。咁其實嗱頭先都講過就話 OG 嘅世界裏面啦，咁其實最主力嘅第一場當然佢要處理咗嘅就係 DC 戰爭先啦。之前其實我哋上一集都講過嘅 ，DC 戰爭其實係開咗個頭，同埋俾咗個尾你，中間嗰段嘢咧其實係俾自然去塞嘅啫，其實就佢咪塞咗 Alpha 系列啲劇情入去咯。咁啊，當然所謂 Alpha 嘅爆威主角啦，其實係唔同人寫噶啦，所以其實劇情上咧好多嘢，首先個風格唔同，你而跟住將佢 group 埋做去一個系列裏面嗰陣時呢，其實呢有啲角色嘅性格係有微妙嘅差異，待遇上都有多少差異嘅。有啲直情係出嚟為咗做合體機就算數，嗰啲悲劇咪就算啦係囉悲劇嘅。呢個問題就其實 Alpha 嘅爆位主角其實最明顯就係因為佢哋比較叫做劇情上亦都我哋稱為主角嘅 ATX 小隊同埋 SRX 小隊，因為佢哋來自唔同嘅作品，而佢哋係優先先行咗喺呢個 OG 世界裏面，所以喺呢一個方面嗰裏面，即係佢哋嘅描述係多，而劇情主導基本上係佢哋。而 Alpha 八主角喺 OG 嘅世界裏面，其實佢哋係一條副線。即係舉個例啊，喺 OG 入面嘅時候，八傑集出咗六個，剩低嗰兩個喺之後 OG 二先至斯斯然咁樣冒咗出嚟咁。仲要連機都係攞機戰 A 入面嘅機體，仲要佢哋係敵人嚟嘅添開頭。喺敵人都好啊，敵人都話叫做有啲同我方有啲互動咁樣，即係我方嗰六個老實講，你記得邊個？即係念動力能力又唔係話高，有啲機體又唔係話好用咁樣。我喺教導隊嗰幾班，除咗開縮之外咧，都可以拍出鬼真係好飛嘅。但問題教導隊係咩咧？我喺遊戲全部都點放過嘅。如果你唔係玩過原，唔係佢呢個你當係一個設定，總之入得教導隊嘅都係啲有眼人咯。都是啲有問題嘅人啦，應該佢啲戰力唔正常㗎啦。唔係入得教導隊嘅人呢，基本上呢前教導嗰啲呢全部都係半途嚟嘅，全部已經唔係聯邦軍體制之下㗎啦，而新入嚟嗰啲就係咩呢，喺敵方裏面嘅半途過嚟嘅，咁其實佢哋都唔係原本機制以下，所以其實教導隊係一對怪胎嚟㗎嘛。嗱，開縮由頭到尾都係聯邦軍㗎，仲有一個 Gillian，佢仲係喺聯邦軍㗎嘛，情報局啫，不過係覺得佢係完全係編制外㗎喎，呢條友平時都話佢唔會跟大隊，同埋佢都喺第二個世界度飄過嚟㗎嘛，所以佢正式嚟講佢都唔係，佢係另一個世界嘅聯邦軍，但佢唔係呢個世界嘅聯邦軍，所以佢都係一個叛軍嚟嘅。OK 繼續。咁因為其實你 SRX 同埋 ATX 小隊其實呢兩個真係話本身主導嘅劇情，因為 SRX 唔使講啦，主導嘅劇情原因就係因為佢老頂啫，其實係因為病大，唔係冇機啫，最緊要。我係指佢哋嗰位長官啦，因為其實而家個故事即係喺 original 呢個故事裏面，所有嘅事
都是啊，佢鬼長官叫做英格蘭，英格蘭門，即係英格拉姆，係呢條蛋散頂出嚟嘅啫嘛，即係整個 OD 世界裏面，係基本上啦95% 以上嘅事件都係同呢條友有關嘅。而且佢嘅唯獨去到第二次 OG 都仲未消失噶，咩啊？少咗複製到添，真係為何人間真係？因為個故事線未完啊嘛 ，Alpha 3都仲係講緊佢哋嗰個巴魯馬帝國。即所以其實點解會大家會喺 Original 裏面印象最深係 ATX 小隊同埋呢個 SRV 小隊？原因就係 ATX 小隊佢除咗影鏡之外，仲有原生種嘅響計，即係呢條線一直喺度 follow 住落去。其實呢條線都係一直未解決過嘅呢條線，即係上次係夾咗個死人頭出嚟，然後跟住俾人打鬼打翻落去咁解嘅啫。咁而 SRV 小隊咁啊，當然咧就係因為佢有呢位長官死唔，佢唔係死唔斷嚟嘅，佢係死完，所以死完之後佢又唔知可以用咩方法翻翻上嚟咁解嘅啫。我覺得佢係俾人鞭屍咯。你只要夠恩字嘅話，就會有另一條友嚟噶啦。我好懷疑呢條友咧播種播咗幾多真係咩啊？佢呢個人造人嚟嘅啫嘛，唔係應該係複製咗幾多個人。就複製個女人出嚟，即係所以其實我係睇完啱啱睇完最新嗰集 QRQ， 我終於明白呢條友嘅結構究竟係咩嚟。佢係一個生命漸維嚟嘅啫，所以我肯定咗呢樣嘢。QRQ 話咗俾我聽，呢條友嘅結構係咩嚟嘅啦，我俾你聽，唔係冇可能咁勁噶。咁因為其實個劇本上最主要志田其實最主要係負責成個大綱嘅啫，跟住其實主要其實你裏面嘅。我上次其實特登冇講嘅，其中一個就係千住經太郎啦。咁其實佢都寫呢個 O.G. 系列嗰陣時，佢最大嘅問題就係咩呢？寫到好多角色就係大家最記得嘅就係 A 嘅主角點樣走樣法，就係出自呢條蛋散嘅手筆嘅。跟蹤狂，但係好青年咁嘅樣啫。戰犯啊！你可以話真係戰犯嚟嘅呢條友係。夠唔夠志田嚟先？你又好難咁講，即係呢兩條友，你要睇下佢哋釐清，你要釐清佢哋兩個關係。但老實講，唔知真係呢樣嘢。但係呢條友寫嘅人物，我可以好老實講，就係其實佢有佢自己嗰一套咯。但係佢又唔係好跟翻，就係話過往嘅原創人物佢本身嗰個性格，佢係會切合就話 O.G. 而家需要啲咩角色，而如果抽中之唔好嘅醜嘅，咁 I'm sorry 咯。咁結果佢喺 O.G. 二嗰度就搞到呢個係咯 ，Axel 就徹底嘅變咗做個海草啦。海草唔係跟蹤狂咩？咁另外嘅其實仲有嘅就係其中一個比較特別嘅劇作家啦，其實明倉正博啦，咁呢個人特別在於就係呢個人本身係個 player 嚟嘅，即係佢係叫做咩呢，佢對機戰係充滿咗，即係應該佢機械人應該充滿咗愛嗰種人嚟嘅，其實佢都係另一個愛之戰士嚟嘅，我都發覺呢條友即係我只係佢係指佢對一啲女角嘅描寫上佢真係非常之犀利啦，呢個單間會繼續講落去。咁其實呢條友喺 Alpha八條主線裏面，因為佢係負責 Arbis 嗰條主線，咁 Arbis 嗰條主線其實普遍嚟講喺 Alpha 八主角裏面評價係最高嘅，其實係因為佢開後宮咁樣，咁呢樣嘢講笑嘅啫，呢樣嘢就另外啦。咁其實所以正式其實喺 Original 系列裏面佢都有少少參與，佢唔係多嘅呢個，因為其實佢正式參與得最多其實係 Set 系列 ，Set 系列嘅戰犯。依、這個，所以我彈緊先講，但係而家提一提佢啫。跟住佢其實喺因為 O.G. 佢即係 Alpha 系列佢寫依條線，其實佢開始漸漸起頭。咁你講翻 Original 系列裏面嘅，其實頭先講到就係話，除咗其實你話呢三個，其實仲有第三個主角就係一個叫魔裝機神啦。咁其實我哋之前都講個路人嚟啫。魔裝機神有佢自己嘅問題，咁呢個就係魔裝機神最大嘅問題，在於就係佢同呢個 O.G. 嘅世界其實係好難接軌。即甚至係你會覺得佢要接軌嘅方式就係佢只係將正樹同埋白河愁兩條友搬咗上，應該因為白河愁而可以搬正樹上嚟，而當冇白河愁嘅時候，佢係揾唔到 Vision 點樣去搬正樹上嚟。唔係又話你橫掂點行都度失落㗎啦，坐嚟飛龍港上面，我帶你遊雲世界揾下。唔關事，因為佢都係揾阿白河愁先走上嚟飛上嚟度失落嘅啫。係啦。即係咁啦，喺魔裝三入面，佢同呢個白河愁已經徹底成為咗地底世界嘅住民，係完全冇翻上去地面上嘅呢個念頭啊！而其實 Original 系列，你對比翻咧，其實佢自己一直其實佢有一個比較佢要 handle 嘅問題，因為其實你如果你講緊好似話其他嘅機戰作品一啲參戰作，佢可以
因應翻就係劇情需要而去調節翻嗰個角色，即係就算佢魔神 set 咁樣嘅，佢可能喺 set 裏面嘅劇情嘅表現，或者佢係你喺US 又好乜嘢系列都好，佢嘅劇情可以因應佢嘅需要而改變。但係 original 系列，因為佢係一個直線推進式嘅故事，咁其實係好多時就係話角色。除了我剛才所說話 SRX 和 ATX 小隊之外，其實這兩隊 都面臨同樣問題，因為一直不換機，他們就一直沒有劇情，一直在這裡打醬油。那其他的 Alpha 8主角這個問題其實是最嚴重的。你看到曉擊霸系列已經被人一鋪清了袋了，之後他們還差什麼機先呢？梁斗啊、劉啊這些。差機是另一個 issue， 在個劇情上就是因為你本身就是 original 系列的角色只會是越來越多、越來越多。而你越來越多之後，就是你怎樣去 handle 翻啲角色嘅關係呢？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其實即係你叫做去到最極限嘅時候，其實係講緊 Alpha 八主角加入嘅時候，佢哋啱啱可以共通成就話你咁啱前 DC 魚黨啊、地球搖籃嗰邊啊，再唔係就係外星人打下醬油咁樣，即係你可以喺呢度將佢哋擺喺一個每個崗位裏面再去 present 呢個故事，但係之後呢？伊老母佢咪同呢個劉啊同梁斗佢哋再整多個隊伍出嚟囉，即係而家其實就係喺度整緊多幾個隊伍，然後擺多啲人咁入去咁樣，叫做有個位俾佢哋。喂，頂多咪話唔理阿石洞公園係咪喺度嗰邊搞個咩秘密武器咁囉，跟住有幾集唔知喺邊啦，就會係。你講緊秘密武器嗰樣嘢，其實就係講緊就係好多時喺對於玩家嚟講，一個角色佢有冇劇情，建基於就係咩呢？佢有冇機會。有冇敵人咁樣？有冇敵人都其次，有冇機會其實？問題係有啲揸住部新機都唔會人想用佢嘅。阿開叔玩咁耐都就係揸部咩喎？但係佢有招夠極亡靈踢喎。唔係，起碼而家開叔佢係OG 二嗰度已經開再改啦，咁咪再改咯。反正都係量產型，你點改？唔係你應該咁講啦。本身喺 Original 系列裏面，其實要提嘅就係 DGG 嘅三部機啦。而家係咁，其實 DGG 其實喺之前嘅設計裏面其實係有4號機嘅。而四號機理論上根據個劇情估計有啲出奇位嘅，即係唔而家講住就係話第四部機呢理論上應該係開縮專用機嚟嘅，傳聞係因為，但係呢當然呢個劇情位係有犯駁嘅，就避安總帥係 DC 嗰邊，而開縮係萬年聯邦軍，佢點會捉俾部萬年聯邦軍？咁當然你話比安總帥其實佢係當然佢係一個慈善家嚟㗎啦，佢係一個即係大家要明白，喺如果你話係原作嘅 DC 戰爭裏面，比安總帥佢係一個好有先見之明嘅一個領導者，但係喺 Original 世界裏面呢，呢條友佢係一個慈善家嚟嘅，要換機換比安啦。佢會喺個地下準備好部位俾你㗎喇。唔係有咩唔妥掘下地下啦，有咩。唔係你要明白呢樣嘢唔係重要。慈善家個定義係乜嘢呢？慈善家嘅定義係不，佢係可以完全唔計較任何嘢。佢真係覺得話呢樣嘢係適合呢一個組織或者呢一個嘅研究機構呢，佢就完全將嗰部嘢送俾佢。即係你大家要明白，就係喺 OG 世界裏面 ,DGG 嗰兩部機理論上其實唔應該喺嗰個研究室裏面㗎嘛。即係理論上就係、是、喂嗰邊聯邦軍嚟㗎喎，其實係嗰陣時係未整嘅，跟住最後返啲 party 再砌返好佢嘅。即係你要明白啦，一個慈善家佢最大，即係佢慈善嘅事業去到最高峰嘅時候係邊個位呢？就係、是、當佢死之後佢嘅遺囑。嗱，大家要明白就係、是、嗱，真正嘅慈善家就係咩呢？佢啲仔女係基本上一步都分唔到㗎嘛。佢女一步啊，大嗰啲你睇啲好多劇集都見到啦，啲仔女淨係分到係佢生即係生前裏面已經俾咗佢嘅嘢嚟嘅啫嘛，即係你要明白就係佢個女嗰部玩具嚟嘅啫，嗰部嘢芭比公仔改出嚟而改版，亦都係唔關比安總帥事㗎喎。其實係有啲好心人士覺得呢位慈善家冇理由個女咁噏得咁樣，佢先可能施捨佢，即係而比安總帥嗱DGG 其實理論上四部機啦，理論上因為其實第四部機應該都係設計咗嘅，不過從來未出現過咁解啫，亦都可能係完全係連建模都未見過，淨係純粹得設計圖嘅啫。就話係白河愁之路喺邊啊嘛，傳聞係咯，白河 A 夢點啊？
其實我覺得最慘的是 DC 這個組織，他有這麼多部機不給 DC， 給曬啲外人，結果你就我都話佢係一個慈善家，慈善家係唔會留嘢俾自己旗下嘅所有嘢㗎嘛，佢係捐曬出去㗎嘛。因為 DC 對佢嚟講就係攞嚟訓練地球嗰班勇者嘅第一個門檻。對佢嚟講 ，DC 同埋聯邦軍佢只係要選擇一邊，邊邊有足夠能力可以守護到地球嘅其中一個選擇項囉。咁而佢所剩返低嗰啲嘢就係、是、啊你 OK 啦，你係贏咗啦，咁你就有權嚟攞走呢啲嘢囉，我覺得係。佢算是一個 bonus 咯。其實不是的，尤其是 DGG 那幾部機，其實它是一早已經物色了誰去用，即是三號機例外。三號機因為其實不是比安親自設計的嘛。雷鳳其實是那位惡士。我都唔記得個名啦，嗰條。我記得個字咯，不如間夾咗。係面拉黐㗎，我淨記得個女好靚，得九九。個女叫琉璃啊，好似係嘛？嗰個係比安個女啊。啊，係黐線。咁。三號機其實比安是有參與到，但是跟住是不承認雷鳳本身拉人的 system， 覺得個 system 有問題咯。係啦，即係大唔係應該係唔承認信雷嗰個系統，跟住再改造雷鳳系統。佢覺得應該是人操控機，唔係俾部機操控人啊嘛，即係又係呢個概念嚟嘅啫。其實係講緊就係，所以喺即係大慈善家比安中，比安中其實唔單止係三號機嘅 ，even 就算係阿食通。佢嘅嗰個咁嘅秘密基地根本就係俾安總帥俾佢嘅啫嘛。最緊要二號機根本係專為直通 design 嘅。即係呢個就係話慈善家係揀好咗人物，所以其實俾安總帥喺以前同埋喺 original 系列裏面最大分別就係 DC 其實點解殘黨成日都係揸住舊機，原因就係因為俾安總帥揮曬啲錢走嘅。其實好肯定呢樣嘢，你要明白就係去到尤其是過咗。所謂地球搖籃之後，你見到就係 DC 嘅機其實係冇質量上嘅提升，佢都係部離岸嚟㗎咋，不斷改版，殘黨又殘黨又殘黨，或者俾其他社當做一個實驗嘅部隊，又或者獨角獸㗎。想當年召殘黨嘅殘黨嘅殘黨嚟等三部機，明明七九年嘅機嚟嘅都係，知唔知啊？唔係，所以就係話慈善家係嗱，佢個女固然，佢個女固然即係佢個女唔賣啦，固然就。咁佢個女就揸咗部機量芭比媽媽芭比公仔就問咗咁嘅，當然唉佢揸咗部機量，即係佢都知道就係、是、DGG 系列嗰啲都唔啱佢嘅啦，唔係好啦，可能四號機係佢嘅，不過唔重要啊，呢樣嘢就大流離咁樣，大流離咯，大身家就嚟大流離，個頭特別大咁樣，特別大嘅芭比公仔。咁呢個其實你已經見到就係喺個角色上其實。依、這個已經是一個最不同的地方啦，依、這個就因為其實佢係要處理咩咧？即係佢要將比安，即係佢合理化某一啲嘅機設設定，而就係揾唔到人失，佢就即係當然要揾個最偉大嘅比安總帥去搞掂曬佢啦。所有嘢都係比安，即係尤其是前期裏面基本上冇一樣嘢唔係話比安總帥留低噶嘛。比安總帥已經睇通睇透噶啦。所有嘢，佢又可以計好999部嗰啲啊，嗰啲人嚟嘅。前算百年，後算500年。咁你跟住劇情方面嘅，咁其實就係撈埋一齊嚟。當其時最大問題就係話，頭先一直都有講嘅，就係話角色嘅劇情分配有好多其實會好短。其實呢個問題直至去到而家，即係最近期 PSV 嗰只嘅第二次 OG， 其實呢個問題係嚴重化咗嘅。係，因為你睇到 ATX 小隊啊、響界啊，佢哋其因為。雖然話有講，但係已經少咗好多咯，甚至乎龍性呢個問題更加嚴重。即係主要係集中喺呢個舊嘅角色同新嘅角色之間嘅互動，咁但係舊嘅角色同舊嘅角色之間就好少講咁。或者咁講啦，其實因為 O.G. 一嘅時候，其實係將嗰個嘅劇情壓縮得好勁，因為好濃縮，其實好多嘢都。基本上其實佢係可以再放寬少少嚟講，即係當然其實我覺得喺佢嗰陣時做 O.G. 一嗰陣時，佢係冇考慮過呢樣實驗性嚟啫嘛，明係唔係神唔神驗性？其實佢嗰陣時已經係有版啦，將呢啲機體擺埋一齊，其實佢已經係有呢個信心喺度噶啦。但係你話係佢將個劇情就係推展得好快，就係令到就係話原本其實好多。我哋喺即係機戰嘅原創系列裏面嘅一啲有特色嘅角色，其實已經全部用盡曬啦，仲死埋添，大部分
冇死邊有死啫 ？GBA 版嗰陣時係死啊 ，PS2 嗰陣先改翻到冇死嘅，有啲啊。雷比咯，雷比本來喺 OG 係死咗噶嘛 ，OG 一嗰陣時。但有啲係改死咗噶嘛，例如嗰個櫻花姐姐啦嚇。櫻花姐姐係必須要死噶嘛，佢一定死啊！冇兩次改版佢都死啊，唔好意思。太悲慘啊！咁但係講翻死人嘅問題嘅話。最近啲人係翻生㗎嘛即係 A 嗰個 A 主角係翻生咁樣。喔咁呢個我從來唔係翻唔翻生問題即係呢個佢只係走咗去無限邊疆嗰邊玩魚妖啫。Okay? 咁但係咁樣落去啲人越嚟越多咁樣佢唔篩走啲人係好難搞㗎。所以 R 咪邊緣化咗。咪所以你見到就係我頭先會話第二次 OG 裏面個問題嘅人新加入嘅狼隊 D,同埋就係佢仲加咗兩個新嘅原創喺裏面其實你要見到就係厚紙薄皮得係好緊要嘅個劇情係。同埋 D 呢跟我計呢應該係出完呢集之後就唔會出嘅啦。有咁嘅可能性。因為佢個劇情呢嚴格嚟講完咗㗎啦嘛。同埋男主角條女都同佢講咗就死啦唔通你拖住個半死人通出去打咩即係 OG 嘅世界裏面只要條友唔係堅死只係你會急速老化死嘅話呢其實佢係有大把嘅人嚟緊因為即係老實講 ,OG 裏面基本上個個都唔係正常人嚟㗎啦。便當呢啲嘢話套就套㗎啦。即係人兩教咁樣佢都話佢就嚟會死但佢亦都有話用返阿拉米亞個技術係有辦法令到佢有辦法令到佢唔死㗎。之前要你死你又會死你唔算死你壞得十集都唔會死。只要佢受歡迎佢就唔會咁快死。好簡單㗎嘛個劇情裏面其實而家就係頭先講到就係話啲角色退唔退場嗰個問題其實係好奇恥，因為其實你見到就係、是、Even， 我問你第二次 O G 裏面你叫芬蘭隔離做乜鬼啊？佢繼續可以留喺月球度嘅，其實呢條友做下通訊員 O K 噶啦。繼續佢做過咩嚟？冇啊，冇做過嘢。佢食軟飯啫嘛，唔係老婆佢出得嚟咩？佢會出嚟嘅原因係因為地底世界線，佢真係有落過去，所以佢都必須要落去。算吧啦，佢。冇老婆你出場算啦。唔係所以你依個就係你話劇情上就係佢好多角色其實佢係要補返某一啲橋段而嗰啲橋段係已經寫實咗話佢真係有參與過。而所以你要夾硬就算冇新機俾佢啦你揸住部尼昂都唔知部尼昂做乜鬼事咁樣嘅你都要呃落去俾佢。咁其實你就係無論 even 新參戰嘅狼隊都係㗎。AI1 其實是他是完全沒有講到原作裡面的重點的因為他將他 group 埋咗去反聯邦勢力裡面個劇情就是很簡單就是說、哦、要 AI1 進化跟住就完咗了其實我記得你唔走真 ending 呢你未必找到 AI1 未必見到 AI1 㗎你打完部黑主角機之後你就好像沒有見過他了是你如果走另外一條線是不會的那個重點在於就是我當你行真 N 先是現在 OG2 帶來的線那狼隊其實是沒有劇情的了其實是完了完曬了是完曬的了沒有劇情的了即你這個就是將很多就是說你沒錯你可以輕輕帶過的東西但現在這樣帶過之後其實狼隊的一切其實是沒有意思的嘛人哋換機嘅 event 都係冇意思嘅，即係人哋換機，佢換機就係個敵人送兩部機過嚟，然後你就攞到兩部機啦。唔係拖咗過嚟，跟住同你講，誒、哎、壞咗啦，唔回收啦，你攞去啦，咪就當做 pass 咯。唔係因為呢個其實係好悲喪，大家會見到其實 OG 有一個現象就係咧，當你無論新或者舊嘅角色，佢嘅原創嘅敵人，佢唔能夠自立門户成為一派咧。其實佢喺個劇情上佢係非常之危險㗎。如果我將佢 group 去呢個所謂嘅反聯邦勢力，反聯邦勢力有 N 咁多人未處理，仲有外星人呢？即係佢只能夠係其中一員，而可以賦予到俾佢嘅劇情其實係有限嘅。而 D 嗰種就係因為佢本身就係獨立，就係成班人係另一區軍團嚟嘅。你呢個先會去發展到嗰個劇情出嚟。令到就係話佢可以喺 OG 世界系列裏面佢都仲可以有呢個故事去講當然問題在於就係事件係一定要喺嗰一集裏面解決咗好少會有 ADX 小隊同埋 SRX 小隊咁嘅待遇係未解決曬而件事咁當然龍虎王都係一個例外啦仲好講龍虎王另外兩部機喺邊專作員冇出咗爆咗啊爆咗啦埋啦爆咗啦我當佢唔存在㗎係我唔會當佢出嚟。賣四神招魂㗎放心。我唔會當佢出嚟。龍虎王會出嚟。唔係佢呢度其實
喺個原本 O.G. 嘅劇情裏面啦，係直情連啲兩部機個影都冇埋，跟住淨係話佢俾人爆咗啦，點知就喺今次裏面佢就將呢件事佢就重製翻出嚟，啊，總之就係俾人打爆咗啦，而家就因為當其實係完全係冇影呢兩部機，即係甚至應該係即係佢設定上亦都講到呢兩部機係即係 parallel 翻就係龍虎王咁樣，都係可以入體嘅。即係唯一會見到嘅就係喺個漫畫《龍虎王傳奇》嗰度就會見到呢個雀武王同龍虎王嘅決鬥咁樣咯。咁但係喺 Alpha 之後就冇見過啦。但係呢個佢即係唔屬於話喺我哋傳統正統喺個機戰嘅設定之下見到嘅嘢嚟嘅咯，佢係一個。但其實之前OGS 嗰隻外傳咧，佢都攞咗好多漫畫之後創作嗰啲劇情塞咗落去，其實都唔係話冇可能。唔係話冇可能，即係但係你佢今次佢有去補翻呢樣嘢，當然其實在於就係我一直頭先講就係 OG 嘅世界裏面。你除了說你的角色受不受歡迎之外，就要看看就是那位角色面他相對的敵人排頭夠不夠大，或者他的組織夠不夠大咯，是可以這樣說啦，就是當然你很多時候就是現在就說如果你想埋反聯邦勢力的話，其實你看回大家可以自己回去對回的那些已經是沒有影了，那些只不過是參戰角色來的，全部都是例如第二次咁樣啦，第二次 O.G. 咁起碼有外星人啦，有呢個地底啦，係咪叫地底？係地底。南極嗰扎啦，我覺得龍虎王佢喺 O.G. 二之所以多，係因為佢本身打嗰堆都算係一個本身一個勢力咯。唔係因為鋼伊甸同佢係有掛鈎啫，呢個係一個問題。即係同埋你 Second 裏邊鋼伊甸嘅劇情叫做益咗嘅就係 Abyss。係喎 ，Abyss 佢今次扶正喎、啊。佢即係你即係喺。Alpha 裏面咁多位主角裏面真係唔計龍虎王嘅話，佢係超規格待遇嚟㗎嘛，呢條友係換機換咗兩次啦，有冇兩次呀？成個三次呀、啊、兩次咁冇計，你加前面第一次 OG 前年舊版嗰陣佢幾乎冇換過機揸飛機仔嘅，咁你想點呀仲？然後伊魯伊又跟咗佢。唔係即係我知個劇情上即係佢真係有諗過將一啲角色去融合返埋一齊嘅，佢只係得 Abyss 有做過呢樣嘢囉，其余嘅人係冇㗎，即係佢哋應該話真係你佢係真係當咗就係、是、呢、哦這個角色完咗啦，所以其實係好多人你話玩第二次 OG 嘅時候，我覺得好多人都係有呢個感覺，就係、是、好多角色真係好似好多角色，但係好多角色其實都好似冇乜意義，出場係增加就係助拳嘅，藍葉就唔知做咩嘅，仲有嗰兩個就出合體技嘅。機戰入面凡係出身小隊系統咧，通常都垃圾角色喺度嘅。唔關小隊系統，因為呢個係個故事個，即係我一直因為太多人啊嘛，劇本故事嗰個結構，即係其實好多時就係你好簡單啫嘛，即係而家個 case 即係你好似我哋會講埋嘅魔裝機神，你唔用你咪掉走佢咯，佢唔必定要出場噶嘛。要噶，聖傳出場賣少嗰幾百部嘅，知唔知啊？你唔關事啊，黐線呢樣嘢。你最重要個問題就係話。你需唔需要用到佢？因為譬如就係你如果嗰個敵佢相對個敵人佢冇咗，你又唔再幫佢 create 話一個新嘅敵人出嚟，其實係冇意思噶。即係你 even 嘅就好似電池夫婦準同埋呢個八線，咁佢都整翻三小強俾你。即係當然個劇情嗰度係弱同埋係重複嘅嗰、那個劇情係真係。即係但係都算啦，雖然係真係俾人鞭屍嘅嗰兩條係真係拎嚟係咁，但係。佢要去做呢樣嘢出嚟，你先會令到覺得我呢兩個角色係要出場嘅，即唔係話因為我有呢個角色我就要等佢出嚟㗎嘛，即呢樣嘢係唔合乎呢個劇本嘅邏輯㗎嘛，你整咗佢出嚟你又唔俾一啲嘅劇情佢其實係冇意思㗎嘛，好似 W17 嗰啲囉，冇嘅入咗教導隊之後就冇乜故事㗎啦，已經反而話 Alpha 男主角係都仲話啲故事都好睇啦，主角 A 男主角 ，A 男主角，唔系 A 男主角，佢系强行拉咗去原生众嗰边啫。A 嗰度其实即系你而家用第二次 O.G. 去讲嗰度嗰个问题就系话，佢强行其实将咩咧？就系、是、以往过去嘅某一啲嘅力量或者某一啲嘅单位，佢搬翻出嚟去再使用。唔系嘅话 ，A 嘅男主角系唔会再出翻嚟噶嘛，因为系食咗条女啫嘛，因为。就是剛剛所講強行拉咗去原生種嗰邊，同埋原生種某程度嚟講，因為一開頭個設定上同響界嗰邊有拉楞，而開頭嗰陣時喺佢哋兩個出場點都係差唔多嘅時候，所以佢先會拉翻佢出嚟啊嘛。依個係你可以理解嘅，但係就變相就係咩咧？喺個劇情上咧，
尤其是在第二次 OG 里面呢发生了一个比较严重的问题，就是讲嘢太多了。有好多嘢其实呢你唔讲，佢唔讲话係其实我因为咁样而出返嚟呢，你係觉得呢条友都唔知出嚟做乜鬼嘢。太多描述性嘅嘢啦。而描述完之后呢，最终我哋见到就係喺第二次好书里面其实係冇推进到剧情㗎。佢所有对付嘅敌人同原本第一次 OG 裏面嘅世界嘅所有敵人其實係冇推展過㗎，因為呢班全部都係新嘢嚟㗎。係啊，有個例外嘛，就係嗰個遊西斯囉，叫做係完咗一個。都唔叫完嘅，其實佢真係出嚟㗎嘛，佢只係。佢有實際做過啲乜嘢咩？佢冇喎。真係好多人就係、是、尤其是而家呢度質啦，我唔知係佢純粹自然嗰面係出於咩原因要咁樣做，但佢其實喺第二次 OG 裏面佢係涉及咗好多所謂嘅解釋向嘅嘢，即係你明又唔明，唔明又唔明嘅嘢。跟住就係佢又開始就係、是、你已經越嚟越多啦，你 D 嘅主角係狼隊新嘅兩位原創角色亦都加入咗，但係宏觀而言個劇情係冇變大到㗎，因為其實所有嘢都係喺第二次 OG 呢段小節裏面佢 fix 曬。咁第二次 OG 裏面其實衍生，即係話其實因為 OG 嘅世界喺我哋嘅認知裏面係一個越快越大嘅世界，地球係完全係唔安全㗎嘛。咁或者係佢想喺第二次 OG 呢一作嗰度將啲問題叫做解決咗佢，鬥一鬥咁跟住喺第三次 OG 再發大嚟搞囉。如果佢呢個問題嘅話，就係、是、正正就係咩呢，最錯就係你喺打針靚嗰時嗰條咁嘅蛋散戴住個六隻眼面具，以為自己係 Eva 唔知上身嗰條咁嘅蛋散，講埋咁多廢話嘅嘢，跟住你就知道就係、是、個故事裏面其實我哋所做嘅所有嘢其實係冇 fix 過任何嘢嘅，起碼消滅咗佢先啦。相信佢遲啲都會再出翻嚟嘅。佢有心邊知咧，佢點都出翻嚟嘅。同埋佢呢個第二次 OG 佢就成功帶咗出呢個概念俾我哋咯，就係、是、呢個多元世界，佢就話俾我聽，佢不斷會用呢個橋，不斷會用呢條橋。多元橋好用啊嘛！多元世界嗰邊我就諗到諗咗 set 噶咯。呢個係另一個問題。咁其實頭先我哋一直都有講另一個問題，就係話相對另一套原創作品《魔裝機神》，大家都知道佢係越走越有疲態嘅。其實會係佢疲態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是、當然其實喺《魔裝機神》嘅世界裏面係好缺乏一樣嘢啦，冇機會呢樣嘢啦。在故事設定上那幾位是不能夠換機的，已經是最高階的機體來的，怎麼換呢？已經給了一個 possession 給他們了，還想怎樣？最多說他進化一次那麼多就沒有了。 而最重要就是其實在魔裝機神這個故事裡面一直以來的核心重點就是白河愁和正樹之間的恩怨，但好像魔裝機神的世界尤其是玩到第三集他已經是不知去到 OG 咪一忽㗎喇，咁已經即係大家係無從估計嘅呢個數字係。咁我哋淨係單講呢個魔裝機神二，其實個故事其實已經係完咗㗎喇，即係正樹同埋白河愁之間嘅恩怨其實係解決咗㗎喇。兩位好 happy 嘅講喺度。咁跟住其實顯身就係、是、即係好多人當然覺得話魔裝機神二其實都略嫌悶嘅，即係如果冇白河愁喺度其實根本上係支持唔住嘅呢個故事係。而這件事就是說 OK 你套回落去 OG 裡面正樹可以還有什麼出場的機會呢，其實是沒有的，而他也都寫死了本身就是，所以其實你說是很多故事裡面本身我覺得是融合度的問題，令到其實現在很多的角色呢沒有的，他是完了了，但是隔硬我只是說不是很夠機用又不想設計新機，我就變回他出來咯，但我又不會給新機他的了，告訴你聽，等人又同你講個白學就上返嚟，跟住然後正常咪追返上嚟囉。大家有冇記憶㗎？魔裝機神二元係對到去 OG 嘅邊一個位㗎？我唔係好記得啦已經。佢冇講㗎應該。好似都係唔知嘅時候。如果魔裝機神二嘅話要真係喺 Alpha V 後面囉。Alpha V 而家 2 都搞緊，仲搞咩 V 呀而家就。搞完 2 囉叫做啱啱，你當搞完㗎？我唔係因為開始，我覺得係一半就最多。搞完鋼衣邊嗰度嘛，佢話曬都叫鋼衣邊叫搞完一半咧，真係叫係搞完筋衣邊之後再打巴魯馬，應該會係做 Alpha V 嘅劇情㗎啦。等睇 SRX 爆炸。另外一方面冇咗嗰個期待性係在於就係咧，大家已經某一啲 key 嘅劇情，大家一啲重大嘅劇情，大家已經知道曬㗎。其實你有玩機戰嘅，你冇可能唔知道之後嘅劇情係乜嘢。而就係當中究竟可以插啲咩呢？但係好無奈地，而家
第二次 OG 話俾你聽，其實佢係做唔到啲乜嘢咯。喺而家嘅結果論上，佢係做唔到啲乜嘢咯。佢只係將舊有嘅劇情重製多一次去俾你睇，受唔受歡迎嘅？好老實講，我覺得有啲人好膚淺嘅。有冇機會嘅？大家心知肚明，都係嗰幾部機。即係我話硬唔信你部 Band Name 部機，你會去點樣大改嚇？仲咪為打而打咯，為咗真係。而即係你其他話，無論而家劇之後仲愣住嘅，可以再喺第二次 O.G. 之後再用嘅所謂嘅劇情位嘅就係雷鳳變大雷鳳，咁然後跟住龍虎王 S.R.X. A.T.X. 嗰度仲唔知幾時，佢冇講過幾時講，我覺得佢下次都唔會講嘅嘢。邪眼響界，應該就唔講啦，唉。唔會喺下次咯，起碼一定。所以你會見到就係、是、我頭先講嘅嘢，依啲係所有玩機戰人已經已知一定要必須要有嘅嘢，但係你其他嘅角色可以點樣去處理呢？你會打咗個問號嘅喎，其實劇情上一般參戰作系列方便嘅，而家就話我唔可以重設，因為即係當然你啊，即係你叫做留一手嚟，而家話多元世界，講個新嘅世界嘅龍性啊。咁你去到呢一招嘅，咁難免就即係當然我哋呢個打緊講 set 嗰時會講多元世界一啲問題啦。咁但係如果你用到呢招嘅，其實喺 OG 嚟講，其實未必去到咁適合咯，其實。或者佢可能要夠膽做到一樣嘢，就係而家平時啲 O.G. 全部都係攞翻原作，即係譬如 Alpha 啊嗰啲故事線去鋪個故事出嚟。咁佢如果要有改變嘅話咧，就要整一個真係原創嘅故事嘅新故事，先至有可能咯。佢就唔可以再而家點樣將一啲已推出嘅原創角色揀加入去，因為其實你見到嘅喺而家叫做之後排隊落去嘅故事裏面，J 呢其實是一個很抽象的故事劇，但是它都是跟 SRS 那條這樣的生命纖維其實是差不多 的都是跟它有關係的。那你唯一叫做比較大的只是去到 W 的文明記錄者那班，即是有多班外星人出來搞事之外，其他的其實就在那個敵對方面其實就不會再給到什麼大的組織或者大的驚喜你的了。所以其實剛才 Wiki 講話佢真係要原創返某啲，佢唔好再拎返條箭圍嚟鞭屍啦，我覺得。即係我覺得佢已經係俾人鞭屍咗好多次，即係老實講話呢條友，我覺得真係落地獄死二百萬次都唔夠啲人嚟嘅，佢係。可唔可以最少捱埋第三次先咩先 OK？ 做箭犯我諗佢都仲要可能做多兩集，即係兩隻 game 嘅箭犯，佢先可以解決呢個箭犯嘅輪迴。即所以其實如果你咁樣聽落去，塞幾克正樹其實都唔係好慘啫。呢條友真係俾人鞭屍鞭屍鞭屍再鞭屍，但係次次都話關佢事，但係其實次次就話喂，我分身條數你都入落我條數度，咁我好難搞㗎喎。呢一節啊，我哋啊去到呢度，咁我哋下一節就正式講埋呢個 Set 嘅系列。